喂，hello，喂，兩位好，hello，點啊，傑爺 ，hello，今個禮拜有咩好料啊？有咩好嘢啊？點啊？有咩好嘢啊？今日播緊馬略卡個上盤應該幾穩陣。馬略卡好似要爭歐洲足協杯差唔多係資格喎。歐協杯而家同翻呢個桑坦德爭呢個歐協杯咯，係啦因為薩哥薩嗰邊雖然都要護級，但係都係睇嚟都係凶多吉少咯。我雖然幾中意沙伯達個人，但係應該呢場都係輸嘅。係咁啊，好似馬略卡個前鋒古爾沙係咪要爭神射手啊？好易沙係啦，好 fit，佢基本上都差唔多係26球啊嘛，而家咁啊，法邦奴24球爭2球，但係法比安奴好似停賽係嘛？呢場我睇翻佢呢排係啊，最尾一場停賽係啦，基本上冇嘅啦。啊，又話唔熟啊，戰鬥員啦，喺度吹水。唔係，我哋做少少資料搜集嘅啫。喂，我想問翻你阿畢傑，薩拉哥薩都好似唔係太差啫。你話醒？近排定係成季講先？近排啊，你講近排定係成季啊？嗱，我有個近排都唔掂喎。我中意個球員係啊，我中意個球員有奧利華拉，有冇錯啊？冇錯，喂，冇錯啦。係啦，前鋒啊嘛，係啊，打過 AC 嘛。係打識過啊，終於係啦，我噏到少少，主要打過 AC 好似都腳風唔錯喎，呢個球員啊。有幾好先？有幾好我就呢個波就覺得，尤其作客就更加差嘅。即係上場即係可以追到皇馬，即係覺得皇馬係又只係最尾段係放水嘅，真係。即係好多波都唔解圍，係咁俾個禁區喺度省咁樣。咁對班波作客又差，咁馬略卡又要爭回背，冇正路，讓我平半，梗係解馬略卡啦，我揀。上盤明白。喂，咁啊拉遠少少啦。上盤係啊，喂。英足杯啦，既然今你上到嚟啦，講少少啦，有咩心水呢場決賽？你揀邊隊啊？我揀撲矛咯，都係。哦，唔係咁老正要搞錯啊！贏嘅。咩比數啊？唔係喎，睇翻最尾嗰幾場，真係我揀10-20啦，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因為睇翻最尾嗰幾場咧，撲矛都係流晒力啦，即係輪流俾啲人唞噶。係。即係啊蘇金寶啊，嗰扎烏達卡啊，蒙達利都唞埋收埋晒，咁就輸啊！即係唔可以反映佢即係咁太差嘅。咁最尾嗰場，我諗成扎人都會出翻晒嚟。最新軍情就詹士同埋蘇金寶都會復出嘅呢一場。詹士復出啊，咁話修正 Andy 頭先啦，就話咁成扎出翻嚟應該迪科爾就唔踢得嘅呢一場啊，因為及胎啊唔踢得嘅呢一場。係啊。喂，阿傑仔啊！喂，我修正翻 Allen 啊！呢場波喺呢個溫布萊踢嘅，好嘢喎！喂，嗱，你哋呢場波喺度，喂，我唔講英足杯，講翻我哋嗰場西甲啊，華倫西亞嗰場啊，你認唔認同啊？戰鬥員個 tips 啊？馬體會喎，係啊，我唔認同喎，要平手我揀華倫喎。如果係阿袁希，平手盤捧主隊係嘛？係你馬體會點講咧？佢都冇即係冇目標啦。其實你贏輸都攞下歐聯。咁華倫話晒都搏最尾嗰場主場，同埋今屆呢個西杯8強都係西杯8強嗰時都係華倫掉低馬體會嘅。係啊，喺主場我都係。咁西杯會唔會唔同啊？西杯佢掉埋。呢場都係一樣嘅，又係兩。係啊，咁攞冠軍，咁係啊，咁我兩邊都冇得爭。咁如果你揀買話要買個平手盤，我會揀個華倫平手咯。OK，好，明白晒，好啦，唔該晒傑仔。